又係站立式普拉提時間啦。做嘅時候請大家留意呼吸同埋我嘅旁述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開始啦。上臂貼身，呼氣收腹，緊握拳頭，曲手踭，同時提腿。再呼氣收腹，打開前臂，同時打開髖關節，再將隻腳放喺後邊。再呼氣收腹，緊握拳頭，雙手指向前邊，同時將隻腳轉返嚟前面提腿。吸氣，手腳返原位。上臂貼身去做，係更容易打開肩關節同埋收緊上背，同時亦都可以收緊手臂嘅肌肉。呢個動作除咗可以靈活髖關節之外，亦都可以收緊大髀前面肌肉同埋臀部肌肉。呼氣收腹，縮起個膊頭，然後向後面打圈，同時提腿又向側邊打圈。吸氣返原位。做嘅時候盡量縮高啲個膊頭，向後轉嘅時候將膊頭拉開，上背收緊。當提腿腳向外側打圈嘅時候，同時感受下大髀同埋臀部肌肉嘅收緊。呢個動作亦都同時係靈活髖關節。呼氣收腹，提腿，雙手掂膝頭哥。吸氣，打開雙手，將提腿腳打橫放喺另外一隻腳嘅上面。再呼氣收腹，再將隻腳提腿，雙手再掂膝頭哥。吸氣，手腳返原位。做動作嘅時候都要保持身體穩定，收緊核心。呢個動作除咗鍛煉大髀前面肌肉之外，亦都可以靈活髖關節。同時亦都鍛煉臀部嘅肌肉。呼氣，雙手指住腹部收腹，同時一隻腳微曲，腳趾掂地。再呼氣收腹，打開雙手，將隻腳向前直伸。再呼氣收腹，雙手指天花提腿。吸氣，手腳返原位。做呢個動作都係用手勢提示自己收腹。做動作要保持身體穩定。呢個動作除咗收腹之外，亦都可以伸展身體，同時亦都鍛煉雙腿嘅肌肉。上臂貼身，呼氣收腹，緊握拳頭，曲手踭，同時提腿。再呼氣收腹，雙手伸去後邊，腳趾向後邊，身體向前傾。吸氣，手腳返原位。做呢個動作要保持穩定，腹肌收緊就得啦。做嘅時候雙手貼身，更加能夠打開膊頭，收緊上背。打開雙手，呼氣收腹，重心後移，雙腳微曲，上身轉向一側，前面嘅手直指去對側嘅大髀外側。吸氣，前面嘅手直上，同時起返身。呼氣收腹，將個身拉返去正面，打開雙手，然後吸氣拉直個身，呼氣又做埋另外一邊。呢個動作主要就係鍛煉側腰嘅肌肉。做嘅時候，前面嘅手必須要直上直落，咁樣先至能夠練到側腰嘅肌肉。呢個動作除咗鍛煉腹肌之外，亦都係鍛煉下肢嘅肌肉。示範又結束啦！如果大家有問題，歡迎留言問我㗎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